呢一份係我要交嘅關於自己嘅功課啦，咁我打算話俾大家聽，我中意啲乜嘢興趣㗎。咁首先我係中意打羽毛球啦，興趣都係聽下歌咁。咁呢樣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係可口可樂嚟㗎，我中意飲可樂。得閒我都中意睇下電影咁樣啦。咁身為一個學生，好應該都係中意睇下書嘅。咁同時身為一個男仔，亦都應該要中意揸車嘅。咁身為年青人，梗係中意上網㗎啦。咁作為一個好動嘅男仔，我係中意打機㗎。咁我係邊個呢？我係鄭斌。